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睇上皇頻道。正月開始咧，就好多人都會入廟祈福啦，或者攝太歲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接金元寶嘅方法啦。呢一隻接法咧就非常之容易嘅，而且收納度都非常高啊！平時仲可以喺屋企接定啲，再帶入廟，好方便。手殘一族都可以極速學識啊！睇呢條片之前呢，記得要 like 呢條片同埋撳埋個鐘仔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！之前呢，亦都問過好幾位師傅啦，都不約而同咁話呢，親手接金元寶再攞去化寶呢就係最好嘅，因為呢，每隻金元寶都有指模喎，咁當然啦，應該都係心誠則靈啦。首先呢，就要用指較長嘅呢一邊開始接嘅，然後再對接啦。然後咧就對接，咁再喺另一面咧就對接啦。側面就咁睇咧似 M 字咧，咁樣就啱噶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已經完成咗80%噶啦，係咪好驚人呢？之後咧喺左下角接個三角形嘅接痕啦，再打翻開。然後咧再反轉另一面，同樣咧都係左下角接一個三角形嘅。咁接好啦，就打開面頭第一張紙，將上面嗰幅有個接痕嘅三角形咧，成幅向下對接啦。下面嗰幅厚啲嘅咧，就按接痕接翻個三角形出嚟。反轉另一面，然之後一樣嘅做法，都係打開最面頭嗰張啦。同樣都係按接痕接一個三角形，下面嗰幅咧都係厚啲嘅，都係接翻個三角形出嚟就 OK 噶啦。好似隻船仔咁打開咧就完成噶啦，全程咧就20秒都唔使就接好噶啦。覺得呢個接法夠方便嘅話咧，就幫手 lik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俾 like 嘅人咧一定會心想事成啊！嗱，呢隻接法真係非常之簡單嘅，我就通常咧每10隻咧就一紮啦，咁每份衣紙咧都要用10隻咁樣啦，而且真係好慳位，簡單又好睇。呢一種接法咧，不論係金銀啦或者壽金啦，我都會接定啲存貨喺屋企嘅。咁金色招財進寶呢張咁靚嘅紙咧，主要都係今次拍攝用啦。咁我哋重溫多次嘅接法啦。嗱，下一條片咧，我就會分享一隻咧聲稱同金牛相同等值嘅金元寶啊，仲要更加輕巧同慳位啊！大家一定要留意同埋訂閱我哋 channel 啦，我哋嚟緊咧會分享更加多嘅玄學資訊啦。大家如果有啲咩好嘢咧，都可以留言區同我哋分享喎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